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咧就分享一下啦，繼續講一下呢隻酷比魔方，即係呢隻嘅8.4寸嘅一個平板。因為咧我哋上次介紹咗之後咧，其實都買咗好多嘅，因為呢個細細個嘛，細細部，有啲朋友咧就覺得帶出去旅行啊或者係咩嘅話咧就比較方便攜帶，所以咧就係今日同大家仲講下呢隻平板嘅一個配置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8.4寸嚟嘅。佢係一個我哋國內嘅一個品牌，咁咧佢呢隻嘅配置嘅話咧係8G嘅 RAM、256G 嘅內存，即係話咧都係屬於比較大嘅內存㗎啦。咁佢呢個咧佢係有一個咧可以即係可以增加嗰個 memory 卡，即係可以添加嗰個內存卡。仲有咧，佢呢隻係支持插到 SIM 卡嘅，即係話支持可以插嗰啲 SIM 卡嘅話咧，就可以兩用咯。有陣時咧又可以當一個電話咁樣去打電話，咁有陣時咧就可以呢嘅話咧去煲劇啊嗰啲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樣嘅話咧我哋可以睇一下啦。呢隻嘅話咧係一個2.7K 嘅一個 mon， 即係一個2.7K 嘅一個清晰度嚟嘅，而且呢隻嘅話係非常非常快，佢係行得非常快嘅國際版嚟嘅。Google 咁啊嗰啲 YouTube Play Store 嗰啲全部都會有嘅。咁呢隻嘅話咧就普通嘅話咧，我哋平時嘅平板係點用就繼續咁樣用佢就可以㗎啦。咁咧我哋而家會送啲 Apps 俾你哋去睇戲睇劇啊，咁樣嘅話咧就係非常方便啊。就係嗰啲而家嗰啲最新嘅嗰啲戲劇啊，電視劇啊嗰啲我全部都有。咁好似呢個啦，而家我哋備講啦，選擇香港。咁而家香港備啦呢啲每一部佢都會有獨立嘅嗰啲嗱，譬如講每一部有普通話有粵語，又有普通話有粵語，即係話普通話粵語咁樣。基本上嗰啲港劇啊 TVB 嗰啲港劇都會有兩種語言俾到你選擇。咁有啲朋友就習慣咗聽嗰個粵語，有啲就習慣聽普通話，就可以自由選擇。所以嘅話咧就全部都會有，而且佢係非常非常快嘅。嗱，我哋去睇一下，點一下入去即刻就可以㗎啦。佢都係好快好快，而且呢個嘅話喇叭都係做到好大。sorry 呢度玩下次先玩啦。媽咪講咗去街市買餸煮飯。係非常快，而且係非常高清、非常清晰嘅一個。睇嗰啲戲劇、電影嗰啲都會後台都會自動 update 嗰啲最新嘅出嚟，即係譬如而家香港出嗰啲咩新片啊、新嘅電影啊，包括我哋大陸呢邊啊，而家嗰啲足浴啊嗰啲啊都係非常之睇得，就是看得很熱門的。咁嗰啲嘅話咧，就我哋選擇內地，佢就會有㗎啦。仲有呢部叫做《月靈奇蹟》啊，呢一部全部都有，包括而家好流行嘅嗰個足浴啊嗰啲啊，嗱呢啲啊全部都會有㗎。咁樣嘅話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攜帶嘅話咧就呢啲細細部帶去旅行又得，喺屋企啊擺喺房間嗰度又得嘅。咁如果大啲嘅保護套包括蒙貼嗰啲我哋會送嘅。仲有如果係有啲朋友咧佢係中意嗰個需要打到遊戲嘅話咧，我哋會嗰個1秒添碼佢都可以添加，因為呢隻嘅 RAM 個運行較大，儲存較大，所以嘅話咧佢係可以支持到可以裝嗰個1秒添碼嘅。咁好似配埋個支架嘅話咧，咁樣嘅煲劇嘅話咧係非常之方便咯。上高啲啊、低啲啊嗰啲啊，全部都係可以㗎。咁大啲嘅話咧 Lenovo 嘅話咧都有12.1寸、11寸、12.7寸都有。咁嘅話咧就有朋友嗰啲有興趣嘅話都可以過嚟了解一下。咁而家我哋呢部酷比魔方呢部8.4寸8+256嘅一個就是配置256G 嘅一個配置，我哋咧就係做緊一個優惠價錢係980蚊，非常大嘅，非常大運，1000蚊都唔使，但係佢可以真正做到內存又夠大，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內存好貴。特別係今年開始嘛，嗰啲內存都好貴，所以我哋都係俾啲老熟客嘅話咧，做緊一個優惠價，俾啲朋友做緊一個優惠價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都係過嚟試一下鋪頭度試一下呢部機嘅一個質素係點樣，啱唔啱你嘅心水啊，都冇問題。而家同大家咧推薦一下呢隻啦 ，mini 版嘅，就是非常 mini 嘅一個筋膜槍。呢隻嘅話咧，佢嘅手感真係我第一次揸住呢個嘅話嘅手感真係非常好，我非常中意。即係佢咧，就是剛好我哋女士嘅嗰啲手壓住嘅話都係啱啱好嘅，嗰個手感非常好。而且咧呢隻嘅話咧，佢係做到咁細嘛，
而且握喺手裏邊嘅話咧，就是時間耐啲都唔會話覺得有，就是不會覺得很累，亦都唔會話覺得有負擔嘅話咧，就係呢隻係我真係我覺得佢好中意佢嘅，就係佢嘅一個 size 細細嚿，而且個手感非常好。咁呢隻嘅話咧嗱，帶去旅行嗰啲就非常方便，或者擺喺嗰個床頭櫃啊，瞓覺之前玩一下用一下都係非常舒服嘅。開一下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力度嘅。嗱，佢總共咧有4個力度。第一個呢個係第二、第三、第四，即係開到最大嘅話咧，其實都唔需要噶啦。呢啲咁樣，就是它會好，我哋用力去用佢嗬，用力去掙佢，真係打到，就是打到好舒服嘅嗰啲嘅肩頸啊。而家因為筋毛衝嘅話，其實好多朋友都買過好多啦。但係呢隻嘅 size 咧，就我覺得佢好迷你咯。好多女士啲手比較細，佢哋咧就會啱呢啲 size 比較細啲，而且呢隻。佢嘅力度係非常強勁嘅，即係我哋用力去佢嘅話，我哋用下力，就算用下力嘅話咧，佢都係非常非常強勁嘅。呢一隻非常好。咁平時嘅話，其實男士咧就需要用到4檔，但係咧如果女士嘅話，第二、第3都好勁噶啦。好似我而家調緊第2檔都好勁噶啦，佢都唔會話停低啊咩嘢嘅話都唔會 Type-C 充電嘅。咁樣嘅話咧就有配埋幾個頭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。嗱呢啲嘅話咧就係有陣時按下嗰啲頭部啊，開第一棟嘅話按下嗰啲頭部啊、前椎啊嗰啲都係好舒服嘅。有幾隻頭鋪送埋俾你嘅咁樣。咁其實大家知道嗱，你睇下呢隻咁細，咁呢隻嘅話咧，佢雖然比較大，但係呢個力度係完全係有好大嘅差別嘅。即係話你哋需要佢比較大，但係裏邊嘅嗰個電機唔同。嗱，好似呢隻，我哋而家開到最大，打個比方。我哋而家開過最大，咁我哋只要話，我哋女士嚟講嗬，一用力佢就停咗，咁樣一用力佢就停咗，因為好嘅電機、好嘅筋毛槍係你越用力佢就掙得越快，咁樣嗰啲先係勁嘅。咁呢啲嘅話咧就係譬如嗱，普通嗰啲老人家嗰啲玩下嘅就冇所謂。咁如果真正話嗰啲用到個力度嘅、受力啲嘅、用到舒服嘅話咧，就比較推介嘅係呢一隻啦，因為佢呢隻嘅話咧比較細、比較精緻。真係非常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，咁大家可以試下過嚟鋪頭度試一下嗰啲筋毛槍啊、卡拉 OK 機啊，而家呢啲嗬卡拉 OK 機啊，仲有嗰啲電動牙刷啊，仲有埋呢啲按摩器啊、按摩儀啊，呢啲啊全部都有，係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到鋪頭度試一下。咁我哋呢隻嘅話咧，就係俾大家做一個優惠價錢啦，160蚊，160蚊呢隻細細嚿嘅嗰個筋毛槍。mini 版嘅，咁而家咧就仲有講緊呢隻電視盒仔啦。呢隻機頂盒嘅話咧，我哋都係一路都賣緊，都賣得係非常好嘅一部盒仔嚟嘅。CPU 啊嗰啲都行得非常之快。咁啦，有啲朋友話買一個喺屋企煲下劇啊、睇劇啊、睇電影，跟住咧可以睇晒嗰啲你哋中意嘅嗰啲睇波啊咩嘅話都得嘅。仲有咧就馬上有個世界盃啊嘛，仲有個幾月。都係會有得睇嘅，咁就大家嘅話都可以睇下，過嚟鋪頭度試一下，有啲乜嘢可以睇到，都係會更新嗰啲最新嘅嘢可以俾你睇到嘅，非常大運嘅一部機頂盒嚟嘅，大家可以到鋪頭度，歡迎大家去試一下，拜拜。